我左。我急跑，佢哋一吹嘅。你左邊啊？係啊，唔係我右邊都得嘅。邊啊？打右邊咯。右邊，你同佢一齊。因為出嗰啲地方喎，同小心打同一棚打右邊咯。右邊啊，好啊。因為出咗邊啊？中邊啊，中邊啊。唔好企喺出邊啊！唔好企喺出邊啊！哇，跑唔切㗎喎。係啦，要好快啊！你哋開咯。企喺度。呢度嗰啲裝都係跟住。唔好俾佢走。一開波我哋跑去一開波我哋跑去橙色嗰度門後面，一定要快，好快係好啊！最好上埋樓上，我上樓上。好啊，驚你仆街啊！真係。最中間。好多 BB 打碎啊！係啊係啊。好易仆街真係。喺前面跑喺前面。係啦。我上樓上啊。哦好啊，你跟我好啊。邊個跑先啊咁？好啊，我係先。好啊。屌人喺度，你又喺度。你話佢嘅點解？做咩同佢？一開波叫個 friend 扶住啊，扶住行啊。跌咗咪問題嘅，踩親電腦。得未啊？OK 啊。佢揾翻手抽袋啊！跑喎。有人啊！啊死！冚唔晒添，有冇落去啊？好似有喎。冇啊！我死咗落嚟咋。好啦。係啦，咁你努力打啦。敵人喺嗰邊。咁。你要幾多出發？啊算啦，我死咗，我踎喺度得啦。咁樣啊？其實啲人就喺晒嗰邊嘅。咁你望樓咧，樓入面係有人嘅，可以點做啊？你可以慢慢咁望出去咯。你而家譬如望下直線先，你見唔到有冇人？有冇？跟住就慢慢褪左少少，褪左，慢慢咁睇。問題上下層都有㗎，有機會。唔係嗰度啊，左邊上下層都有機會有㗎。咁你隨時準備要縮啊！但係你又慢慢 cut， 慢慢 cut 出去。係啊。慢慢望。有冇啊？呢度你而家望緊第一棟 building 啊嘛，近我哋嗰度係咪啊？應該第二棟嗰度就一定有人㗎啦。我嚟㗎喎。我哋左手邊2樓係咪有色帶㗎？我哋即係左邊樓上可以有色帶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一望下呢邊有冇人？有冇啊？有。自己人嚟應該接嚟。唔係。直線你望下有冇人，斜角又望下有冇人。嗌住行啦，嗌住行啦！死人難咯！死人難咯！死人難咯！你決定咯。記得嗌死喎，中咗彈。我死咗啦！你死咗㗎？係啊！點解嘅？我睇住佢教下車啫嘛，我神都死咗啦！不過走咗去邊咧佢？